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香港飲茶嘅文化。首先根據人數攞飛等嗌位，有位之後就可以開茶，有普洱、烏龍、鐵觀音選擇。飲茶以前有一個衛生嘅歷史，因為以前環境衛生冇咁好，所以一坐低我哋會洗一洗茶具。咁時至今日呢，已經係一個香港飲茶特色之一嚟嘅。咁另外呢，茶樓裝飾通常都會傳統有一個大嘅水晶燈啦，同埋有一個大魚缸。另外傳統斟茶、扣台、謝意都係特色之一。點心選擇方面都好多㗎，唔同時段有唔同價錢，咁亦都有唔同套餐選擇，可以好多選擇慢慢揀。我最鍾意食就係呢個炸雲吞啦。好，起筷，我唔客氣啦。真係好好味啊！點心真係林林總總，好好味㗎，有蝦餃啦、鳳爪，另外有啲炒飯。我哋邊食點心邊飲茶，都係我哋嘅主要飲茶特色文化之一。呢個韓國人應該好少食，呢個係鵝翼嚟㗎。飲完茶之後就梗係去埋單啦。我哋會出櫃台畀錢嘅。大家嚟到香港一定要試下點心飲茶啊！